包袱啊，帶住啲包袱嚟。但係頭先嘅時候，我係覺得一個好自由嘅空間咯，一個好大嘅空間去到探索，唔係被一啲動作或者個舞蹈或者以往認識去伸展身體嘅框去框住自己去理解要喐呢樣嘢咯。我覺得都係好新鮮咯，對於我嚟講。我冇一個覺得我被韞咗喺一個框框入邊去做。反而你喺嗰個咖喱度，我覺得係你提供咗一個好大嘅平台，即係你話俾大家知，其實呢一個空間，呢一個平台，其實正正就係即係今日你想點樣發揮，你想點樣喐就點樣喐。但同時就係去到你加你做一啲動作嘅時候咧，你亦都會提供咗一個 demo 去俾大家，唔好喺呢個咁冇框架嘅空間入邊，亦都唔會迷失。其實我都會刻意啲去感覺自己身體嘅，但係咧今日咧就會真係好似全身去了解翻自己嘅身體係神嘅創造，